你最攰嘅唔係返工，係返到屋企之後終於唔使撐。你有冇試過返到屋企之後個人坐低，突然之間好攰好空，連講句嘢都唔想啊？其實嗰種感覺我自己都好明。之前我日日返工，個腦冇停過，成日同自己講唔可以停㗎，因為一停就開始諗錢、諗生活、諗之後點算。有晚我返到屋企，個袋一放低，燈都未開啊，就咁坐喺個床邊度發呆啊！嗰刻我先發現我唔係普通攰啊，係個心真係攰啊！因為好多時唔係你唔想休息，係你唔敢啊！工作、收入、生活、家庭、責任全部壓住你，搞到好似你連攰都唔敢認啊！所以你返到屋企嗰種空真係唔係懶，係一直撐住，撐到個心冇力啊！你今日返到屋企乜都唔使做住，先問下自己，你而家係身攰定係心攰啊？